我哋講同呢個位置 reduce toll of tunnel， 小心啲啊！呢個位一講呢個 for whom 同埋 how 咧就唔使諗啦 ，for whom 就 produce 喺呢度睇。如果你要睇到後面嗰句你先睇得出佢係 for whom 咧，咁我覺得你真係啲嘢冇學啱喎。呢個我查一個原因咧，係因為你唔需要睇到呢度，你應該要知道 for whom，佢唔使俾你，佢 nice 先俾你。你一講加價減價，背後係涉及咗 competitive criteria， 即係邊個俾得起嗰個錢買得起嗰個服務，邊個俾唔起嗰個錢買唔到個服務。咁即係代表住呢個 competitive criteria 已經界定緊邊個買到，邊個買唔到，已經有一個對象 winners and losers， 已經有邊個可以 obtain 到嗰個 goods 嘅啦，即係 for whom to produce。如果你要 how 啊，你食嗰啲 factor suppression 嘅，咁絕對唔會係咁嘅樣。OK。同埋絕對唔需要睇到我黑色炒咗嘅嘢，你先要知道。你係一加嘅減價，你應該要知道。OK， 明唔明我講翻呢個位置？個敏感度好高。跟住另外就係一樣嘢就係、是，雖然我今年係放水嘅呢題又係 OK， 但係我哋睇得出咧，其實佢蠢蠢欲動，因為我今年都有貼呢啲咁絕住咁嘅，佢一半出咗做 positive normative。咁當然啦，但係近日我見到有啲搞笑嘢就係連 normative 同 positive 都唔知咩嚟嘅咁啊，即係喺度鳩問嘢咁樣勁搞笑嘅人啊，喺啲 fest 度咁樣忍唔住串鳩人啊，都唔係串鳩人嘅。因為有人問嘅 economic 嘅內容係咩？有冇師兄可以講緊 economic 嘅內容啊？難嗎？咁咯，難嗎？係 normative。我話不能驗證。至於 econ 嘅內容，首先你要清楚一點，呢科叫 economics， 唔係 economic。好撚串係啦。咁點解要串人？因為我覺得好鳩，同埋我預咗啲打手，真係我覺得好鳩嘅成件事，即係可以000 account 喺度自吹自擂喺度問有冇人咩難嗎問埋啲空泛問題，跟住咧見冇人答咧，就通常咧跟住就隔一日定係隔幾分鐘就會有個柒頭就衝落去答 comment 話我推介你補邊個咁樣嗰啲自問自答，我係自己揾水軍喺度自問自答，真係好好笑。即係啲大行做埋啲嘢真係好絕亂。可能近排收生真係比較差嘅成個業界 ，OK 都唔使咁嘅 ，OK positive 啊可以驗證嘅。你解唔解到呢個擠塞問題，就係睇個擠塞有冇減少到，即係個 shortage 有冇減少到咁樣，係可以驗證嘅成件事俾事實 ，OK 即係做咗個措施之後加個價之後，咁你咪睇到咯，睇到咪真係 positive 咯，可以驗證。啊睇到未必係啱嘅，可以錯嘅，錯又好啱又好，都係 positive，OK 分到啱錯。normative 就係嗰啲難嗎？我如果再串啲，我會話對我嚟講咧，呢個係 normal statement 啦。但係如果我 value judgment 嚟講咧，我主觀價值判斷咧就係、是，我會覺得好似呼吸一樣咁簡單。黐線嘅成件事，對我嚟講真係呼吸一樣咁簡單。我覺得，即係唔好當呢樣嘢係一啲人做唔到嘅嘢咯。咁好簡單，因為好 common sense 嘅人都做到，唔係特別勁嘅都可以做到嘅成件事。所以我會覺得我自己唔係特別勁，係我只係當佢好似呼吸咁。因為我温書個做法上係咩？嗱呢個咧我唔預佢會出現嘅，呢個冇可能話我冇可能馬後炮話我會貼呢個，因為呢個廢得滯，唔想貼㗎嚇。即係我唔覺得你嗰年會出現，但係好快就掠過佢。即係你冇理由你 real flow 同 money flow 唔識分，最緊要睇下 firms 俾 household 有啲 product， 跟住 flow X 係啲錢嚟嘅，咁應該係俾啲 expenses 或者係 expenditure 或者係 revenue 喺 firms 嗰度。所以你如果睇頭嗰個咧，你呢兩個都啱嘅。係咪啊？兩個，因為個名唔同，但係其實對 firms 嚟講係 revenue 啊嘛，對 household 嚟講係 expenses。所以我話俾你，我做嘅時候咧，我係點做咧？準度咧，直接呢啲咧，我係睇咗，我慣咗睇 real flow 先，跟住結果我係避開咗呢個咩？我見同埋我點解會睇 real flow 先？因為我見到後面嘅嘛，呢四樣嘢見唔到唔同嘅喎，四樣嘢都咁即係分得到呢個就等於成題做完㗎啦。我立落去嗰下1秒鐘內，我已經決定睇後面嗰個先，唔會睇前面。係啦，因為好簡單，因為我睇後面嗰個，我即刻判斷到啦。因為前面咧呢兩個係同一樣嘅 ，basically 呢兩個係一樣嘅嘢嚟嘅，明唔明我乜嘢位置？咁所以你就算你判斷完前面，你都仲要睇後面嘅，咁而家你會嘥一半時間。咁我係連嗰幾秒都唔嘥嘅，我直情係雖然都好簡單，就會啱嘅，但係你如果我攞一個答案嘅時候，我咁樣攞法㗎，定係少？我覺得咁樣我做唔做咧後面嗰個先？喂 product 嚟嘅係俾啲 consumer 點會 produce goods 啫 ？consumer goods 啊嘛，要係嘛？咁你 produce goods 要係咩啊？要係嗰啲咩第二級生產比第一級生產同埋 tertiary production 嗰啲嘅 goods 先叫做 produce goods 啊嘛，係咯。咁你就唔會俾啲 household 啦，你俾 household 啲 consumer good 嚟嘅，咁 final goods。所以認到呢個 final goods 呢個關鍵位咧，我就直接地咧就收佢檔㗎啦。係啊，唔好同佢客氣，一個3秒定5秒咯。我連上面都唔睇，我梗係知你係 circular flow diagram 啦。
但係呢嚿嘢其實對於我哋 GDP 嗰課嘅理解，嗰陣時講 GDP 你都唔明㗎啦，佢話好重要嘅呢樣嘢。OK， 咁變咗你要好清楚我哋知道咩事啦呢嚿嘢，咁就唔好亂嚟啦。OK， 好啦，下面一題啦，咁你見到 law of diminishing marginal return 疑似呢隻題目啦，你見到都係呢啲位出現，你會第一要做咩？唔係第一時間衝去計數，唔係第一時間計 NP，唔好亂嚟啊！各位同學，想睇下個 fixed factor 先。我通常係咁，我安全，我會咁圈低嚇，我未必會喺側邊寫，但係我會係首先圈低 fixed factor 咁，起碼我知係 short run 先啦。因為我鬼知會唔會考我 long run 咧？試我咁點算咧 ？OK， 咁我睇一睇清楚，咁永遠都係咁噶啦。你哋即係呢個做法上唔該反射動作呢啲係，跟住反射動作就係 NP。通常我會知道係 TP、NP 同 AP 三樣嘢嘅，咁通常我會預咗係最麻煩就係 AP 變，即係呢隻啦，下次會出翻呢隻，用呢個去計翻 AP 要係幾多個 range， 跟住問你個 range，OK， 即係大家知咩叫 range，OK？ 咁問你個 range 嗰啲好過呢個係好廢嘅，濕數落去逐個試咁樣啦，即係其實確實係要逐個試咁試咯。咁但係你要記住喎，喺第4到第5件嘅時候咧，先開始跌喎，第5件先開始跌喎。即係你如果前個佢開始跌都唔啱嘅喎，明唔明啊？呢個仲衰嗱，呢個計下，你會 feel 到衰咗嘅地方係咩？如果95同120嘅話咧，呢個位咧就係零咗啊嘛。咁呢個係咪有跌到咧？有升到咧？有升到㗎，25跟住就0，但係跟住下面嗰個10喎，屌！呢個位錯，升翻唔得，一跌開就繼續跌，跟住你發覺塞個100同127落去，成個數就 smooth 晒就啱啦。OK， 因為第一個唔要啦，跟住你計出嚟嘅10啦，跟住呢個係20啦，咁呢個未跌住，呢個位開始跌啦，呢個啱咯。OK， 跟住就7啦咁樣咯。咁但係跟住落嚟咧就3更加細嘅，係咪？咁就啱啦，成盤數啱啊，所以 boy OK。咁你試兩下搞掂啦，通常。所以順序做係最簡單，唔使咁標奇立異去用啲奇怪嘢。咁咧你可以繼續想試落去107、126，衰嘅嘢係衰咩？衰嘅嘢係呢個17，跟住最好笑嘅地方呢個17咧，之後咧你呢個120揀咗佢咧係13，咁呢個一開始跌啦，已經收皮啦。叫做 OK， 咁樣唔使繼續推嘅，唔好計埋出嚟，唔使計嘅 OK。跟住115咧，同埋126咧就好笑嘅。呢個位咧雖然好似冇事咁啦，係有成25咁樣啦。跟住落嚟咧就115減咗，即係俾人減咗之後就5咁樣啦。但係跟住你發覺呢個位一開始跌㗎啦，又係衰咗 OK。同埋後面盤數都唔啱，係啦 OK 我呢位，咁所以就可以收佢皮 OK。跟住我攞乜呢位係啦，咁所以就唔係太難咯，所以 boy OK 再嚟。因為落嚟傳說中嘅第7題個 firms 如果記住下年考 law of diminishing marginal return 會繼續會出翻 range，OK， 即係自己知道2027出翻 range 出翻呢啲好普通嗰啲，咁 focus 喺呢個 one 會好啲 ，OK 都要計數，但係佢會靚好多，即係計 NP、TP、AP 咁樣，咁但係都唔難嘅其實 ，OK 好啦，最緊要小心啲嗱，呢個咧就正常唔應該出現一個下年唔會出現就咁 long run 一題嘅，佢會撈個 long run 嗱，個 long run 嘅陰濕位撈落去你嗰個 profit maximisation 嗰題出。講埋俾你聽，我嘅 profit maximisation 嗰題會考 short run 㗎嘛，正常佢即係 low 啲 long run， 即係 low 啲 scale 落去，即係有引你計 scale 嗰啲咁嘅計咩 AC 計都跌咗，又話咩 scale 啦 ，economy of scale 啦咁樣食屎嗰啲 ，OK 明唔明啊？又係類似啲咁嘅嘢啦。今年我哋好簡單，佢淨係純考呢個，因為你見到 all out input 一上升，你已經知 long run 嚟嘅。咁你跟住就係上升50%，即係50% output 啦，上升咗，跟住個 total cost of production 上升20%，呢個 total cost 呢個 output 啦。咁你成件事係講緊成個份數咧，就 average cost 係跌嘅，咁所以 A 做完。